大家好，我係5人班嘅周亞柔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佢叫做《回轉壽司》。故事嘅起因係今日爸爸發咗工資，亦都係我哋屋企每個月一次嘅回轉壽司日。我哋爭先恐後咁樣湧入壽司店，坐上個位，媽媽開始斟茶。媽媽就咁樣講啦：第一輪唔要先拎，要先觀察啊！我同妹妹都吞咗啖口水。爸爸將個手擺喺個手臂度喎，原來呢個係可以拎藍色碟嘅壽司嘅暗號。我哋拎咗藍色壽司，一邊食一邊睇住個轉盤，但都冇忘記睇爸爸嘅暗號。爸爸又突然伸手摸咗個鼻，原來呢個係可以拎黑色碟嘅壽司嘅暗號。我哋食完黑色碟嘅壽司之後，媽媽喺錢包拎出個味噌湯招待券。爸爸就而家講啦，而家開始，唔管乜嘢顏色，我哋都可以拎，要有創意啊！爸爸伸手拎咗裝住木架嘅壽司，哇！竟然係好貴嘅壽司啊！爸爸就講啦：你哋都可以拎啊！我戰戰兢兢咁樣去拎住裝住木架壽司嘅碟，差唔多要結束啦。媽媽對住爸爸講，爸爸就講啦：而家係最困難嘅時段啦！唔要有遺憾，拎最後你哋中意食嘅壽司啦！我猶豫再猶豫，最後都拎咗一個自己唔太中意食嘅清間壽司。啊！突然鮭魚轉咗過嚟啦，點算好啊？爸爸伸手將嗰個鮭魚拎咗俾我，我就同爸爸講啦：爸爸，真係可以咩？爸爸乜都冇講，閉上眼睛就咁樣飲咗啖茶。呢個係到此為止嘅暗號。媽媽、我、妹妹就講啦：多謝爸爸請我哋食大餐，下次仲要嚟。爸爸一口答應我哋。好，同學仔，如果你哋想借閱呢本圖書嘅話，就即刻去圖書館借啦。我嘅分享完畢，多謝。